裝修公司。香港天氣一向都潮濕到飛起，有陣時淺色嘅牆一唔小心就會生晒啲毛菌，好似啲怪蟲咁樣爬滿間屋企。有好多人會搵人翻新下啲牆身，搞翻靚佢。但係有單怪生意搵上咗裝修佬強哥，佢就開始覺得呢啲唔係淨係為咗一般嘅靚，而係有啲好邪嘅嘢藏喺後面。強哥開咗間好細嘅裝修公司，疫情搞亂晒，生意差到連飯都食唔飽。嗰一日，有一個叫陳生嘅怪男人行入去佢間鋪頭，望落去瘦到好似竹竿咁，面色白到成隻鬼咁，眼窩又深，對眼又尖，個樣好得人驚。佢坐低同阿強哥講，佢話佢有間屋大約500幾尺，想油翻啲牆，問阿強哥收幾錢。強哥心諗，咁細單生意點夠搵啊？但係佢手頭緊，有總好過冇，於是隨口報咗個價。點知陳生立即打斷佢：喂，等陣先，你聽下我要求先啦。嗱，第一個工程呢，要喺呢個月嘅20號搞掂，遲1秒我都唔畀錢噶。第二個單位呢，係2房1廳，但有一間房呢，我就放滿晒自己嘢嘅，係唔可以入去嘅，亦都連油都唔使油噶啦。第三，要用我指定嘅油漆同埋掃，我會親自拎嚟畀你哋。強哥聽完塊面都黑埋，真係想推咗佢，但係未開口，陳生就陰陰笑：嘿，唔使驚，唔係怪事嚟嘅喎。我揾咗風水佬睇過，今年呢，我就運滯，要用特定嘅油漆去油油，同埋要指定日子入住啫。你諗下，500幾尺喎，材料由我包，你淨係出人啫喎，咁筍你唔係唔接啊嘛？佢一邊講，一邊喺個袋嗰度拎咗一沓濕立立嘅現金出嚟，塞咗畀強哥。啲錢聞落去有少少怪味。強哥見到啲錢都冇辦法啦，最後亦都簽咗張單。隔咗幾日之後，啲師傅就去睇場，個單位係喺山腳一棟舊樓。佢哋開門一睇，強哥就定咗型，因為間屋乾淨得太過分啦，啲牆身滑到唔好講有跡啊，直頭一粒塵都冇，點樣睇都唔似要翻新。佢聞一聞，空氣入邊有一啲腥臭，好似爛水草嘅味。佢心諗：哇，呢個陳生搞咩啊？開工嗰日，陳生拎咗幾罐個罐生晒鏽嘅油漆過嚟。強哥打開個罐，呆咗，因為啲油漆同埋牆身係一模一樣，淡灰色，連光澤都冇差別。佢望住陳生，陳生就笑到怪怪咁。嘿嘿，唔使驚，油漆 OK 嘅，你跟住我牆身標嗰啲位置去油就得噶啦。嗱，每罐油都用晒，一滴都唔好漏啊。嗱，嗰間呢就係我講嘅禁房啦，你哋千祈唔好行入去啊。強哥點頭示意 OK， 但係心入邊就有啲寒寒地。佢就試問下：陳生用晒罐油咧，啲深淺色唔同㗎喎。陳生諗一諗，深淺色冇問題啊，用晒就得噶啦。講完，佢拎咗2封好似浸過水利是，塞咗畀阿強哥同阿師傅。嗱，唔好講咁多啦，開工大吉。
兩個人見到封利是，笑到見牙唔見眼，勉強壓住咗啲怪感覺，立即開工。佢哋一路游，強哥就覺得唔對路，啲油有陣怪味，好似有啲海水混濁咗啲爛肉嘅味，而且當個掃一喐，個牆身就好似有啲水珠滲出嚟，一路抹一路滲，越滲越多。而且個禁房嗰邊仲好似成日都有人喺入邊發出啲嗡嗡聲，好似有人喺度細聲咁講嘢，評頭品足咁。強哥捽下對眼，以為眼花，但係怪聲同埋水珠係好明顯，佢個心跳到卜卜聲。到咗第二日，陳生又出現啦，聲音似乎有啲怪異。喂，唔好意思啊，尋日唔記得咗講咧，有啲吉罐咧要留返畀我噶。講完，佢又遞出咗2張500蚊紙。強哥就心諗：唉，有錢佬真麻鬼煩嘅。忍你。到咗第3日，強哥突然間病咗，個頭痛到爆，眼角總係見到一張灰色嘅面閃嚟閃去。佢立即揾佢個徒弟阿偉頂上，佢打畀阿偉，反覆咁樣叮囑佢：喂，你記得咧，啲油漆用晒佢啊，間房唔好入去，知唔知啊？仲有啊，過幾日就20號噶啦，20號前都搞掂啦，唔係收唔到錢啊！過幾日之後，阿偉就打電話畀阿強哥，好興奮咁講：喂，師傅，搞掂晒啦，檢查過，一啲問題都冇，可以交貨。強哥鬆咗口氣，打畀陳生，但係冇人聽，佢決定親自去交貨，收埋條尾數。一開門，強哥腳都軟埋，牆上面布滿咗黑色嘅毛菌，臭到想嘔。禁房個門口滲出咗一灘又腥又臭嘅紅色水，佢大叫一聲，立即打畀阿偉：喂，你搞咩啊？阿偉衝返去現場，見到個場面，嚇到面都青。喂，師傅，我真係跟足做㗎，尋日仲 OK 㗎。就喺呢個時候，陳生嘅電話打入嚟啦。喂，強哥，係咪2日後交貨啊？強哥忍住怒火，回應咗句：係啊。吸咗線之後，佢同阿偉連夜救忙。油嘅時候，個牆壁亦都係有啲水珠滲出嚟，個禁房亦都有啲怪聲。佢哋2個人咬緊牙關，做到交貨前嗰一晚，牆身勉強都正常，但係空氣就臭到啲屎臭咁樣。交貨日嘅朝頭早，強哥同陳生一早去到嗰個單位，一打開門，差啲嚇到仆喺度。個牆身又係生晒毛菌，禁房嘅門啊，亦都有啲紅色嘅水流出嚟，非常之恐怖。強哥嗰刻太過震撼啦！唉，點可能啊！我尋日先睇過啫。佢望住阿陳生，陳生耷低頭，但係個嘴角就喺度怪笑。始終都係鎮唔住你啊！佢拎出咗個尾數，塞咗畀阿強哥。嗱，強哥，唔該你喎，多謝晒，你哋可以走啦。佢哋行出咗門口，陳生就好大聲嘭一聲閂埋道門。強哥喺個門罅嗰度偷聽，好似陳生同唔知咩人喺度講嘢咁。佢手都震埋，揸住佢啲錢，個腦亂晒。佢同阿偉驚魂都未定，2個喺度討論：哎呀，師傅啊，間房係咩嚟㗎？點解啲油漆又要用晒嘅？鎮唔住啲咩啫？哎呀，好得人驚嘅，你下次唔好預我啦。2個越諗越驚，衝去觀音廟度拜神，點香求個平安。嗰一晚，強哥發咗個噩夢，佢見到個禁房打開道門，有一個濕立立嘅怪人
爬出嚟，長髮披面，啲水滴落地，好似有心跳聲咁。佢醒返，立即就再掹咗佢個徒弟阿偉去廟嗰度再裝香，再求安心。大家係咪做裝修呢類工作呢？有冇遇過一啲好似阿強咁古怪嘅經歷呢？問米六姑，聽得多我嘅節目嘅朋友都應該知道，我嘅親戚朋友大部分都係住港島區，特別係灣仔嗰一帶。嗰陣時灣仔嘅唐樓好普遍，好窄嘅樓梯，陰陰沉沉嘅走廊，牆身油漆不停剝落，露出水泥，成日有種潮濕嘅毛味混雜街市傳嚟嘅魚聲同埋啲菜葉嘅味道。街外嘅車聲同人聲隔住薄薄嘅木窗傳入嚟，日頭嘅電車叮叮聲同埋啲小販叫賣聲，夜晚都會靜晒落嚟，只剩低巷尾傳嚟嘅狗吠同埋偶爾有啲醉漢吵鬧嘅聲音。唐樓嘅單位貼得好近，上上下下嘅鄰里關係好密切，成日都會聽到隔籬屋傳嚟嘅碗碟碰撞聲，或者細路仔喺走廊跑嚟跑去嗰啲玩嘅聲音。我嘅親戚朋友以前就係住喺呢啲環境入邊，大家好似一個大家庭咁。我有一個姑婆，佢叫做三姑，係我阿媽嗰邊一個好重要嘅人物。三姑係一個好瘦削嘅老太太，頭髮灰白，成日紮住個髻。佢個眼神好銳利，望住你嘅時候，好似可以睇穿你心入邊嘅嘢。佢以前差唔多係掌管晒成個家族嘅財富，雖然佢過咗身之後，嗰啲身家早就俾後人敗晒，但係佢在生嘅時候，大家咧都好敬重佢。佢住喺灣仔一棟舊唐樓6樓同埋7樓，嗰度就係佢嘅大本營。每逢過時過節，大家都會返去三姑嗰度食團年飯，大時大節嘅飯局更加熱鬧，10幾20個人逼喺間屋嗰度。台面放滿晒蒸魚啊、燒鴨、臘味飯，熱氣騰騰。佢最鍾意就係喺呢啲時候講下鬼故。我對三姑年輕時嘅生活唔係好清楚，因為我懂事嘅時候佢已經老咗，已經滿面皺紋，行動亦都慢咗好多。嗰陣時好多親戚已經搬離開咗呢棟唐樓。雖然我唔係好記得三姑嘅模樣，但係我最記得就係屋企人成日都會圍埋一齊講鬼故。特別係三姑，佢講得最多。每次講到高潮位嘅時候，大家都會屏住咗呼吸，連窗外面嘅電車聲都好似靜落嚟咁。三姑話佢住嘅唐樓5樓有一個問米婆，叫做六姑。六姑同埋三姑係老友嚟嘅，佢哋係一齊搬入去嗰棟唐樓。六姑係一個矮小嘅女人，佢成日着住一身深藍色嘅唐裝，頭髮稀疏。佢屋企門口總係有一陣淡淡嘅燒香味，混雜住街邊傳嚟嘅油煙味。佢嘅屋入邊光線都暗，只有一盞紅色嘅燈籠仔掛喺神台嘅旁邊。神台上面供奉咗好多唔同嘅神像，兩邊插滿晒燒緊嘅香。六姑嘅職業係問米，好多街坊有親人過咗身，唔夠幾日就會拎住一袋米，同埋有好多貢品上門求助，想知道亡魂有啲咩需要。三姑話以前啊，問米好平常㗎咋，多人都排晒長龍㗎，知冇？但係佢每次經過六姑嘅門口，總係覺得有一陣陰風從門口滲出嚟，凍到起晒雞皮，甚至有陣時會聽到門後面傳來一陣陣咦咿嘅聲音，好似有人喺度同你講嘢咁。有一次，三姑約咗六姑日頭去飲茶，喺灣仔一間舊式嘅茶肆。佢哋傾開六姑嘅職業。六姑話：唉，我後生嗰陣啊，其實就唔係好陰陽眼嘅，喺到20歲嘅時候，突然間啊開咗天眼啊！嗰日我仲記得噶，黃昏嘅時候我返到屋企，哇！突然間啊陰晒天，
但係啲空氣咧就異常咁凍喎，我個頭又開始發熱啦，嗡嗡聲，隻耳又以為自己咧感冒發燒啦。我一路行翻屋企嘅時候咧，就好似有個古怪嘅人，好似隻鬼咁樣死跟住我。我行邊，佢又去邊；我停低，佢又停低，動作又生硬。我就以為病到，哎呀，陰公咯，係咪病到出咗幻覺啊？我就加快腳步翻屋企休息啦。我行到翻屋企樓下，我去到嗰條好窄又暗嘅樓梯，跟住個男人停咗喺度。我見到佢嘅身影啊，好恐怖噶，根本都唔係個人嚟嘅。哇，又白喎，白到成張紙咁啊！跟住咧又高大，着住成身唐裝嘅，仲要咧少少個嘴角啊！哇，笑得好得人驚噶！佢咧望住我就講咗句說話，就話：哎呀，妹妹仔幫幫手啦！咁樣把聲又沙啞，嚇到我心跳加速啊！我以為佢係啲癮君子啊，即刻衝上樓啦！哇，驚到我咧，跟住我又頭痛又發燒，跟住我就喺屋企瞓覺啦。一瞓覺啊，我就發噩夢啦，該會。佢返到屋企，立即瞓低。入睡之後個夢境好詭異，佢夢見有一隻冰冷嘅手捉住佢嘅手腕，凍到覺得佢連骨頭都凍埋。喺夢入邊有一個模糊嘅人影企喺佢面前，個面容似曾相識，但係認唔出。佢用一種哀求嘅語氣講：唉，妹妹仔，得你救到我㗎咋，你幫幫我啦！六姑想掙扎，全身喐唔到，嗰種冰冷嘅感覺越嚟越強烈。佢甚至覺得自己已經被一團黑氣包圍，唞氣都困難。最後佢猛烈咁掙扎，醒咗，滿身冷汗。個房入邊靜得好異常，只係聽到遠處嘅巷尾有狗吠聲。自此之後，六姑嘅人生就變咗。佢喺街頭、樓梯，甚至自己屋企，都會成日見到一啲唔合理嘅畫面。有個男人會喺街尾反覆咁樣跳樓，落地嗰一刻會發出沉重嘅砰一聲，但係周圍嘅人好似完全見唔到咁。有個婆婆喺個巷口度燒啲溪錢，佢行近先發現對方冇腳，啲紙灰隨風飄散。起初佢好驚，成日匿喺屋企唔敢出街。但係望得多，佢開始覺得呢啲人好似有話想講，於是佢鼓起勇氣，揾咗當時一啲問米婆學藝，慢慢踏入咗呢一行。六姑話佢做問米唔係樣樣都咁順利，最驚險嘅一次，有一個女人揾佢幫手，請佢老公上身，想問下遺囑嘅事。嗰晚六姑喺神台前邊點香，開始念咒，冇耐請上嚟嘅人果然講嘢。但係把聲尖銳得根本都唔似正常嘅男人。佢話自己唔係女方嘅老公，而係一個情夫。六姑即刻覺得唔對路，想收手，但係嗰個情夫竟然唔肯走。佢嘅聲音喺六姑嘅耳邊嗰度徘徊，冷笑咁樣講：我好耐冇試過呢種感覺啦。六姑突然間全身僵硬，連呼吸都吃力，屋入邊嘅香無故跌晒落地。最後佢嘅家人要急急送佢去道堂嗰度，請啲師傅驅邪，折騰咗成個禮拜。六姑病到面青好純白，差啲救唔返。嗰次飲茶，三姑同六姑回想呢啲事，六姑苦笑咁講：嘿呀，依家我啊好少做問米噶啦，除非熟人介紹啦。呢啲嘢啊，隨時連自己條命都冇埋噶，陰公。我哋聽三姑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半信半疑。雖然我冇親眼見過六姑問米，但係三姑同我媽咪話，佢哋親眼見過六姑嘅本事，佢可以講出死者生前嘅細節，甚至預言一啲未發生到嘅事。信不信由你，但係每次講到呢啲，我總係覺得背脊有啲涼意，好似有啲嘢喺暗處望住我咁。你哋有冇啊？
打卡。唔知大家返工有冇試過要打卡呢？大家打卡又係點樣打嘅呢？呢個故事係我一個以前嘅同事喺一間保安公司嘅經歷，到依家都揾唔到原因。佢話佢當時係做保安嘅阿頭，公司喺灣仔一棟舊商業大樓入邊。幾年前公司引入咗一個新嘅打卡系統，係用面部識別嘅方法，部機放喺公司大堂一角，黑色嘅機身，鏡頭旁邊有個細細嘅紅燈，閃閃爍爍，好似一隻眼咁。每個同事放工返工都要對住鏡頭影一張相。上班嘅時候按入掣，放工嘅時候按出掣，系統會自動記錄。因為之前太多同事打咗卡走咗去食早餐或者飲茶，有啲地方冇人守住，有啲就唔知去咗邊度。公司話用呢個系統起碼確定你有返到工。保安阿頭要幫每個新同事開新嘅 account， 影兩張相傳入個系統嗰度。佢哋叫呢個阿頭做阿陳。阿陳係一個瘦削嘅中年男人，個眼底總係有啲黑眼圈，講說話嘅時候慢條斯理，但係佢望住你嘅時候，眼神有啲陰沉，好似佢心入邊藏咗啲乜嘢咁樣。大家都知道電腦嘅嘢有陣時都會出問題，有陣時同事打唔到卡，或者部機直頭 hang 埋機。阿陳就話最初佢哋呢，只係覺得系統更新慢，有陣時下一間嘅同事返工打卡，畫面會停留喺上一間同事嘅樣，朦朦朧朧咁樣浮喺個黑底屏幕上邊，過幾秒就會消失。雖然整咗好多次，但係呢啲情況反覆出現，大家都習以為常，覺得部機嘅小毛病嚟嘅啫。但係有一次真係發生咗怪事。阿陳話佢同上一間同埋下一間嘅同事唔係全部都咁熟，因為保安嘅行業流動大，成日有人辭職，新面孔又多。除咗幾個阿頭之外，其他伙計多數都懶散，返工嘅時候傾偈多過做嘢。有段時間，佢哋發現部機嘅屏幕上面長期 keep 住一張陌生人嘅相。起初冇人留意，因為鏡頭唔係高清，影出嚟嘅相五官模糊，面色灰白，好似有層霧咁。但係連續幾日，呢張相開始令人不安，個樣唔單止蒙，仲好似越嚟越怪，眼睛位置凹陷，嘴角微微下垂，似笑非笑咁。每次打卡，畫面閃一閃，嗰張相就出現，紅燈閃得更加頻密，好似喺度望住你咁樣。阿陳第一次見到背脊涼浸浸，佢覺得有啲唔對路，問身邊嘅同事：喂，你過嚟睇下，呢個邊個嚟㗎？但係冇人認得。上一間放工係下晝嘅3:3，下一間係3:15，中間有15分鐘嘅交接，佢哋唔會撞得見。但係阿陳同上一間嘅阿頭阿玲好熟，於是佢打去問。阿玲係個爽朗嘅中年女人，成日戴住一副粗框眼鏡。佢過嚟望一下屏幕，皺晒眉頭。哎呀，我哋啊邊有依個男人喎？我哋依間啊大部分都女人嚟噶啦，男人啊得2-3個，我點會認唔出啫？男人啫嘛。佢仲話會唔會係夜間嘅新同事啊？夜間我哋啊真係唔識噶啦，會唔會係半夜間啲新同事啊？該會。阿陳半信半疑，但係心入邊總有陣寒意揮之不去。為咗搞翻好部機，公司開咗個特別會議，下晝3點喺會議室嗰度叫3間嘅人同埋阿頭一齊返嚟，教大家點用呢個新系統。阿陳見大家都到齊，就提起呢一張怪相，問有冇人認得。結果全部人都搖頭，連夜間嘅阿頭阿偉都話唔識得佢。3個阿頭行出去部機嗰度，撳住屏幕喺度翻查，果然嗰張相仲喺度，但係比之前更加詭異，五官幾乎好似已經化開咗一片，只係剩低一對黑色好深嘅眼窩，同埋一個好扭曲嘅口型，好似喺度笑緊咁。
阿陳試過刪除張相，但係畫面一閃，嗰張相就彈返嚟，個紅燈閃得好急速，好似喺度警告緊佢哋咁。正當大家毛管戙唔知點算嘅時候，公司嘅前老闆突然間出現，佢叫做張生。佢之前係呢個面部識別系統公司嘅顧問，話說係佢提議裝呢部機嘅。張生一入到嚟，見到大家圍住部機，笑咗一聲。佢望住一眼嘅屏幕，面色立即變咗。佢同三個頭講：呢張相係佢。阿陳同埋阿玲對望咗一眼，心跳加速，喺度問：係邊個啊？張生沉默咗一陣，呢個人死咗噶咯。三個頭毛管都凍埋，會議室嘅氣氛即刻凍結咗。張生繼續講：呢個男人呢，叫阿明，之前喺公司做咗唔夠1個月，住喺附近嘅啫嘛。佢成日俾人追債嘅，每有一次呢，仲有個怪男人喺門口嗰度呢，就阻住佢出去。公司就覺得請一個咁嘅保安呢，真係搞唔掂嘅，轉頭就炒咗佢啦。咁佢走投無路啦，就喺自己屋企度跳落嚟啦，大家都見到嘅，走咯。佢哋大家再停一停，望住部機，眼神亦都有啲閃縮。嗱，呢部機呢個系統呢，我搞嘅。呢個系統影相嗰張相都係我親手幫佢影嘅，點解依家仲喺度噶？哎呀，我都唔知啦。阿陳聽完手心冒汗，佢諗翻之前見過嗰張相嘅時候，有一種俾人望住嘅感覺，特別係夜晚加班，一個人喺大堂經過部機，背後總係好似有一陣冷風吹過。阿玲就話有次佢打卡，聽到鏡後面傳來一陣低沉嘅喘氣聲。回頭就冇人。夜間嘅阿偉更加補充，試過半夜巡樓，部機突然間自己着咗，熒幕上閃過嗰張灰白嘅相，差啲搞到佢撲咗喺地下。到最後公司揾人 reset 嗰部機，重新裝過個系統之後，面部識別只會顯示成功或者失敗，畫面變咗一個黑色剪影嘅頭像，再冇怪相出現。但係阿陳就話，自此之後，每次打卡，佢都唔敢直望個鏡頭，總係覺得嗰粒紅色燈嘅背後，好似有一雙眼喺度偷偷咁望住你咁樣。你哋又有冇試過喺打卡嗰部機嗰度見到一啲唔係自己認識嘅人呢？鬼兒童，我哋成日都話驚見鬼。當然啦，兜口兜面撞到鬼肯定嚇死人，但係如果一啲平時好自然嘅聲音，例如路人講嘢、小朋友玩嘅聲音，聽落好似好正常，但係聽到幾次就會覺得有啲唔對路，甚至越聽越心寒。你會唔會覺得呢一啲比真正見到嘅更加恐怖呢？呢個故事發生喺一對情侶身上。話說個女仔係做外賣速遞，即係食物熊貓嗰啲呢。佢同男朋友約咗夜晚放工一齊食飯，男朋友早咗收工，佢就話不如去搵佢啦，等佢送完最後一單外賣先一齊走。但係外賣公司有個規矩，送外賣係唔可以帶其他人上去，驚客人投訴話點解有陌生人知道佢嘅地址，所以男朋友只可以陪佢去到屋村嘅樓下，等佢送完落嚟。故事發生喺荃灣嘅大窩口村，有一個已經好幾十年歷史嘅舊屋村啦。男朋友到咗之後，就喺女朋友要送外賣嗰棟樓下喺度等佢。樓下有個半開放嘅空間，好似避雨位咁啊，兩邊好通透，前後都係通道。遠處隱約聽到屋村其他地方傳嚟嘅車聲，同埋街坊嘅閒聊聲。嗰度有張舊嘅長凳，舊到坐上去會有啲吱吱聲嗰啲。佢男朋友叫做阿傑，係一個斯文嘅後生仔。佢坐低之後就攞手機出嚟打機，打算等女朋友落嚟。阿傑第一次嚟大窩口村，對周圍唔熟，坐喺凳上邊根本唔知道後面係咩地方。佢打緊機嘅時候開始聽到啲聲音，
有小朋友喺度玩嘅聲音，夾雜住一啲哭鬧聲，就好似有啲細路仔喺度俾阿媽鬧緊咁。佢隱約聽到有個小朋友嗌：媽咪，唔敢啦，我唔敢啦，媽咪，我唔敢啦，我以後都唔敢噶啦。聲音又細又尖，帶住一啲好驚惶失措嘅哭腔。起初阿傑係冇在意嘅，心諗屋村啫嘛，小朋友喺公園玩整親或者亂跑俾阿媽鬧都好正常啫。佢繼續低頭喺度打機，但係過咗一陣，佢覺得有啲怪啊。個小朋友不停重複嗰句：我唔敢啦，媽咪，我以後都唔敢啦，唔敢啦，唔敢啦，媽咪，唔敢啦。語氣越來越急，但係從頭到尾都聽唔到阿媽回應，連一聲你再唔聽話，我打你啊嗱都冇，靜得有啲唔太自然。阿傑心入邊開始感覺到不安，但係個手遊一打就係20-30分鐘，佢諗住打完一局再過去望下，但係嗰陣時天色已經好昏暗，屋村嘅燈一盞盞已經着咗啦，長凳附近嘅光線好似越嚟越微弱。個小朋友嘅聲音斷斷續續咁樣傳嚟，有時近到喺耳邊，有陣時遠到好似幾十米之外，但係嗰句我唔敢啦就從來冇停過，語氣仲帶住啲顫抖，好似真係驚緊啲乜嘢咁。佢打機嘅全程，女朋友仲喺上邊揾緊單位送外賣，來來回回差唔多20幾分鐘，天色由微光已經變到全黑，大概已經去到7點幾啦。終於打完一局，阿傑收起個手機，耳邊嘅哭聲仲喺度，佢覺得背脊有陣涼意，佢決定起身行去右手邊嘅通道，望下後面係咪真係有個公園或者小朋友喺度嗌呢？正當佢企起身，轉身一刻，女朋友阿欣已經落咗嚟，佢見到阿傑嘅面色有啲怪，就問：喂，點啊你？阿傑即刻同佢講：喂，我頭先呢坐喺度，全程呢聽到後面有個小朋友喺度嗌啊，媽咪，我唔敢啦，我唔敢啦，對唔住，我唔敢啦，咁樣啊，好慘噶喎，有冇人應佢？我驚有咩事啊，不如你陪我去睇下，可能小朋友嗌救命喎，真係。阿欣點點頭，佢哋一齊行去通道嘅後面。通道好窄，濕立立，啲光亦都照唔到嗰度盡頭。佢哋轉咗彎，但係竟然眼前係一個空蕩蕩嘅空地，已經有好多雜草生咗出嚟。但係嗰一刻，連個大人都冇，更唔使講小朋友。阿傑呆咗，不停喺度講：哇，點解咁嘅？我頭先仲聽到嗰啲聲㗎喎，好近㗎。咪呢度咯，就係。阿欣拍拍佢膊頭，安慰話：哎呀，會唔會樓上有人教仔啊？屋村嘅單位隔聲咁差，啲聲音傳落嚟好正常啫，傻嘅咩你？但係阿傑搖頭，聲音有啲驚。喂，唔係喎，個聲音好清晰㗎喎，我坐喺嗰度傳過嚟㗎喎，唔係樓上咁遠㗎，係就後面嘅咋。係一班小朋友嘅聲音嚟噶，個大人有冇應佢？我肯定聽到。佢講到一半，空地遠處嘅街燈閃咗兩下，佢同阿欣不約而同咁樣覺得嗰啲空氣突然間凍咗。佢哋唔夠膽久留，轉身走返入通道，打算離開。但係當佢哋加快腳步離開通道嘅時候，身後面突然間傳來一聲好清晰嘅哭喊聲。媽咪，對唔住啊，我唔敢啦，媽咪，你冇抌低我啦。聲音又尖銳又刺耳，近到好似就喺佢哋後面咁樣，比之前任何一刻都要真實。阿傑同阿欣嗰一刻呆一呆，望咗一眼大家。阿欣隻手不自覺捉緊阿傑嘅手臂，立即同佢講：喂，聽唔聽到啊？有冇聽錯？阿傑吞咗啖口水，回頭一望，通道後面黑沉沉，隱約見到
有一團模糊嘅影喺街燈下面閃下閃下。佢定睛望，有乜嘢都冇。佢哋唔諗咁多，幾乎係衝出去通道嗰度，離開嗰棟樓，走咗幾步。阿杰回頭一望，乜嘢人都冇。之後佢同阿欣講起，佢先知道大窩口村有棟樓曾經發生過意外，有個小朋友喺高處跌落嚟，過咗身。雖然唔知道係咪同呢個聲音有關，但係自此之後，阿杰再唔敢喺屋村等人。每次經過呢一類避雨嘅位，佢都覺得背後涼浸浸，似係有對眼喺暗處望緊佢咁樣。大家有冇試過喺屋村度等人啊？有冇試過聽到一啲小朋友又喊又鬧嘅聲音呢？邪。香港有好多地方都有好多恐怖嘅事發生，其中西貢有個地方，喺嗰度住嘅人都好清楚，嗰個地方特別邪。呢個故事發生喺 Tommy 嘅朋友身上，佢嘅朋友叫 Jimmy。雖然 Tommy 話識咗 Jimmy 已經一段好長嘅時間，但係從來都好少講佢屋企嘅嘢，或者佢係住喺邊一度。有一年嘅冬天，Jimmy 同埋 Tommy 有一個合作嘅企劃。Jimmy 就同 Tommy 講：喂，食完飯去我屋企嗰邊坐下，順便傾埋佢啦。呢一次係 Tommy 第一次去 Jimmy 嘅屋企。Jimmy 係住喺蠔涌嗰邊，蠔涌嗰邊好多居民都話嗰度有好多污糟邋遢嘢，好邪門。Jimmy 揸車埋 Tommy 一齊去佢屋企。去到佢屋企一打開道門，Tommy 就覺得有一種好唔舒服嘅感覺立即湧出嚟。佢話從來都冇見過一間屋，就算日光日白都係黑到伸手不見五指。就算佢打開道門望入去，都好似黑到深不見底咁樣。入到去更加奇怪，唔知咩原因 ，Jimmy 將所有嘅窗門都揾啲嘢封實晒，一滴光都滲唔到入去。呢一個感覺令到 Tommy 更加不安，佢勉強入去坐低咗，就同 Jimmy 傾埋個合作計劃。但係一路傾嘅時候，係有一種陰風陣陣嘅感覺，而且好局促，好有壓迫感。佢哋大約傾到5點幾，Tommy 就話要離開啦，而 Jimmy 再同佢講：喂，咁遠，我兜你返去啦。Tommy 就坐 Jimmy 架車出返市區，喺車上邊一路感覺都冇乜唔妥。Tommy 就同 Jimmy 繼續喺度傾偈，但係當佢哋經過蠔涌有一個迴旋處嗰度，事情就變得好詭異。架車經過迴旋處之後，Tommy 發現 Jimmy 有啲唔妥，佢見到 Jimmy 隻手緊握住個軚盤，而且將個重心傾到好前。Tommy 俾佢呢個動作嚇親，因為喺迴旋處之前嘅態度係完全唔同。之後 Tommy 繼續留意住 Jimmy 嘅一舉一動，佢發現除咗頭先嗰啲嘢之外，佢開始不停咁樣捽眼，成個肢體動作再加埋雙手緊握軚盤，俾佢嘅感覺就係睇唔清楚前面嘅路。Tommy 就話，由於佢同 Jimmy 已經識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一向俾 Tommy 嘅感覺 Jimmy 手車都係好穩陣，而且揸得好輕鬆。但係呢一刻嘅佢揸得又快，個樣又好似咁猛整咁樣。初時 Tommy 就覺得會唔會係佢有啲舉動或者傾偈嘅內容令到佢唔開心呢？但係諗翻，佢哋講嘢都係一啲好無聊嘅閒聊，冇可能會觸動到佢情緒。但係 Tommy 先冇諗係咪一啲古怪嘅嘢，佢問咗 Jimmy 幾聲：喂，你冇嘢嘛？但係 Jimmy 一直冇答過。Tommy 覺得佢好怪，佢就嘗試釋出善意，輕輕咁拍一拍 Jimmy 嘅膊頭，問候佢：喂，你冇咩事嘛？但係 Jimmy 嘅反應就閃閃縮縮，不停講自己冇嘢。咩啊？
我冇嘢啊，你做咩啊？不停想避開 Tommy，而且表情好慌張。架車一路開，差唔多去到太子嘅方向，就喺警署附近嗰度，突然間 Jimmy 將架車剎停咗。架車停低咗之後，第一句佢問 Tommy 嘅竟然係：呢度邊度嚟噶？點解我喺度嘅？我喺邊度啊？我去邊度好啊？佢不停咁樣講。Tommy 都有少少脾氣，但係反而覺得 Jimmy 佢喺度玩嘢。由於架車只係突然間停咗喺路邊，佢就叫 Jimmy 將架車停喺警署門口嗰度。停低咗架車之後，Jimmy 竟然係將成架車熄咗火，繼續雙手緊握住個軚盤，個樣依然係好慌張，又魂遊太虛咁樣，不斷再講嗰啲說話。Tommy 同佢拉鋸咗一段時間，期間 Tommy 就問佢：你冷靜啲先，你叫咩名？你知唔知我叫咩名？但係 Jimmy 答佢嘅只係一個簡單嘅英文名，忘記咗自己同埋對方究竟係邊個。冇幾耐，有個差人就行埋去：唔好泊喺度好，呢度唔俾泊車嘅，快啲開走。同佢哋講呢個係禁區，唔俾泊車，要佢哋立即離開。Tommy 就立即落車同佢解釋：阿 Sir， 唔好意思，嗱，你聽我講先，依家我個朋友個情況好差，佢如果依家開車走咧，太危險啦，我驚佢撞到人啊！一路同個差人拉緊鋸嘅時候，Jimmy 都落埋車。Tommy 見到佢個樣真係好怪，亦都怕佢有啲咩問題，就立即大聲咁喝佢翻上車。喂，你落嚟做咩？立即同我翻上車！但係 Jimmy 上翻車，佢唔係坐喺司機位，而係坐喺司機隔籬嘅位置。但係 Tommy 望到佢坐到成個小朋友咁樣，雙手放喺大髀嗰度，雙腳合埋，不停示意佢要立即翻屋企。Tommy 都驚佢有啲咩問題，本身諗住攞佢條車匙代佢揸車，但係 Jimmy 就收埋咗。無計可施，佢就唯有打俾 Jimmy 嘅朋友，問下佢知唔知道呢排佢發生啲乜嘢。但係連佢啲朋友都唔知道眼前嘅 Jimmy 實在太古怪啦。Tommy 都覺得呢啲唔係單純發脾氣，可能係撞邪。佢就諗起旺角附近有一間好細嘅天后廟，佢就叫 Jimmy 開車過去。但係去到附近，Jimmy 又停低架車，再問個問題：喂，做乜要我嚟呢度啊？呢度邊度嚟噶？我未嚟過噶，呢度邊度嚟啊？佢哋繼續喺架車度拉鋸。Tommy 繼續問佢好多關於佢自身嘅問題，但係一句都答唔到，只係不停喺度講話要翻屋企。Tommy 好唔耐煩，問佢：喂，你等陣先，你點解你成日都話要翻屋企呢？有乜嘢咁急呢？係你話要車我出嚟嘅，你咁急翻屋企做乜嘢啊？但係佢都係不停講嗰句：我要翻屋企。之後說話就更加古怪。你信我啦，我冇呃你啊，我冇做過啲對你唔住嘅嘢噶，你信我啦，好冇？你信我啦。總之依家我一定要翻屋企噶。之後喊到爸爸聲，佢咁誇張嘅行徑，Tommy 更加唔會俾佢走。Tommy 亦都狠下心腸，同佢講：喂，你依家呢個狀態咧，我係唔會俾你翻屋企嘅。下一秒，突然之間，Jimmy 就揈開咗 Tommy 隻手，眼淚即刻收起晒。你咪唔好俾我翻屋企咯。你睇下你之後會點？嗰一下，Tommy 個心真係寒。佢知道眼前呢一個已經唔係佢嘅朋友 Jimmy。佢哋兩個喺個車嗰度不停拉鋸。正當 Tommy 諗緊點樣可以攞到車匙嘅時候，後面好彩有一架車不停撥佢哋，要佢哋褪車走。佢就趁呢個時間攞咗 Jimmy 條車匙，即刻坐咗喺司機位，大叫 Jimmy：你同我坐喺隔籬，我揸。Jimmy 小朋友咁樣
乖乖坐咗喺個位嗰度靜靜咁。於是佢哋終於可以離開金魚街嘅位置。一路開車嘅時候，Tommy 喺度諗附近有啲乜嘢廟呢？因為眼前佢呢個朋友10成10真係撞咗邪。佢諗起黑布街嗰度有一間觀音廟，佢就揸車去到嗰度停低咗，亦都立即叫 Jimmy 落車。佢哋兩個落咗車之後，Tommy 立即鎖咗車門，然後同佢講：你今日呢都唔適宜揸車啦，你聽日先攞翻架車啦。你依家同我翻去你附近你阿媽嗰度去瞓個覺，休息下先啦。但係 Jimmy 依然係發晒脾氣，死女要翻屋企，就好似個小朋友咁。但係 Tommy 再次問佢點解要翻自己屋企嘅時候，佢又答唔出。問佢自己叫咩名，又答唔出。事情變得越嚟越詭異。呢一刻，阿 Tommy 即係知道唔可以繼續俾佢係一個咁嘅狀態落去。就喺呢個時候，Tommy 嘅電話響起，係 Jimmy 嘅朋友打嚟了解情況。佢行去對面馬路嗰度，喺遠處留意住 Jimmy 嘅一舉一動，見到 Jimmy 不停圍住架車喺度揼揼轉，雙眼放空，有陣時仲會喺啲車嗰度穿插，真係非常之危險。但係突然之間，Jimmy 就好似如夢初醒咁樣，發現到 Tommy， 仲衝過去追佢。Tommy 一刻望到觀音廟近在咫尺，佢就立即跑去觀音廟嗰度，由 Jimmy 追佢過去。當佢兩個跑到觀音廟前邊嘅時候，Jimmy 突然間停低咗，就喺 Tommy 嘅背後大嗌咗 Tommy 嘅全名。嗰一刻 Tommy 望到個 Jimmy 就好似突然間醒咗咁。Jimmy 就衝上去問 Tommy：咦，點解你仲喺度嘅？你唔係要翻屋企嘅咩？嗰一刻 Tommy 就知道 Jimmy 終於翻嚟啦。之後問佢嘅所有嘢都答得清清楚楚，為免 Jimmy 擔心，所以 Tommy 就佢話去一個地方。我翻屋企之前呢，我仲想去到個地方，你陪埋我先啦。Tommy 就帶咗佢去油麻地榕樹頭下面一間好大嘅廟嗰度，但係當時已經好夜啦，廟都閂咗。咁好彩，佢見到有一個廟祝喺間廟度行出嚟。Tommy 就立即衝過去懇求廟祝幫佢個朋友。佢亦都講晒今日發生嘅事俾個廟祝知道。廟祝聽完之後立即揮手示意 Jimmy 跟佢入去廟嗰度。喺廟入邊，佢喺每一個角落每一個位置都裝香，環繞完一周，廟祝就問 Jimmy 啦：喂，靚仔，你叫咩名啊？ Jimmy 答得好用力又堅定。廟祝聽完佢講之後：得啦，冇事啦，走啊！你嘅朋友都算唔話得啦，帶到嚟呢度，快走。Jimmy 莫名其妙咁樣質問 Tommy， 究竟正話做啲乜嘢？點解要帶佢嚟裝香？ Jimmy 就問佢：你記得啲乜嘢啊？ Jimmy 淨係記得喺屋企話要車 Tommy 出返旺角，下一個記得嘅畫面已經係黑布街。佢仲莫名其妙點解無端端要帶佢裝香？但係由佢車 Tommy 返出去九龍嘅時候，由6點已經去到差唔多10點，呢3-4個鐘 Jimmy 係完全唔記得佢做過啲乜。之後 Tommy 有一啲懂得法科嘅朋友就勸佢暫時唔好揾 Jimmy，因為佢覺得佢嘅朋友運氣好差，會直接影響到佢。明顯就係影響咗。之後嗰幾個月 Tommy 嘅生意同埋個運氣都好差，頭頭碰着黑。不過就算係咁， Tommy 都有勸喻 Jimmy 快啲搬，覺得嗰間屋真係好差。起初佢唔肯，但係隔咗一段時間之後，有一日佢打俾 Tommy， 同佢講到好似好好，仲話要盡快搬，亦都差唔多搞掂。如果唔係，到時驚有啲咩差池。但係唔知係咪神推鬼拱，定係真係鬼魂作祟？喺埋門嘅一腳簽租約嘅時候，業主無端端冇原因唔租俾 Jimmy， 到最後佢都係要住返舊屋嗰度，住咗差唔多1年，件事件先至慢慢完結。呢件事，係咪真係鬼魂作祟，或者只係神經緊張？
大家覺得呢？